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Mr. Evan So，今日會為大家講解呢就 HKDSE Practice Paper Mathematics Core Paper 2 Session 8 Question 30。咁呢份卷呢就會可以喺考評局以下呢個網站裏邊抄到嘅。請留意畫面嘅信息，如果你未理解我點解要做呢輯 video 嘅理念，或者係如何正確地使用呢輯 video 呢，麻煩你 pause 咗個畫面，搞掂咗先繼續落。好，咁一陣間我哋會睇到一個叫做cumulative frequency polygon 嘅，咁就累積頻數多邊形嘅。咁我哋就會問你幾個問題啦，就會關standard deviation 事啦、range 啦，同埋個 mean 事嘅。咁我呢不厭其煩呢都晒一晒呢，我哋點樣量度數據離差嘅幾個嘅方法啦。咁亦都有啲公式俾你睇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殺落去咯。咁第一件事啦，我哋就研究下呢嗰兩個中位數邊個大啦。咁 Q2 點樣抄呢？ Q2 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只需要呢喺嗰個總數據裏邊啦。嗱，而家我哋當有100% 嘅數據啦，咁一半呢就即係50% 啦。總數據100%，我哋斬開一半就每日50% 嘅數據啦。咁我哋只需要喺嗰個cumulative frequency 嗰個 axis 嗰度呢，就拉一條線打橫出嚟。然之後咧就打洞垂落去咧嗰個 x 軸嗰度咧，我哋就會揾出咗嗰個呢一紮數據 data 呢一紮我哋叫做 group of data x 啦，得唔得？咁呢紮數據 x 嗰紮數據咧，或者叫做 x 嗰紮數據嘅中位數，得唔得？我哋就只需要喺嗰個 cumulative frequency 嘅一半射條線出嚟，掂到嗰個嘅Broken line， 然之後咧就再垂直落咧，就會揾到佢相對，譬如話 Q2，原來 Q2 咧個得分咧就係72嘅，其實佢呢紮數據嘅中位數係72分。咁識揾咗M1 咯，M1 即係代表 X 嗰邊嘅數據啦，而2嗰啲咧就係 M2 就代表 Y 嗰邊數據啦。咁一睇已經知啦，M2 咧就會大過 M 嘅。再嚟咯，要揾個 range 咯 ，range 都講咗啦，係 maximum 減 minimum，maximum data 減 minimum data 啊嘛。咁如果我而家用咗紅色同埋藍色，你會睇到啦。好明顯地紅色嗰兩個極端數據咧，同埋藍色嗰兩個極端數據咧，差異嚟講咧就係紅色嗰度啲嘅，因為佢闊啲。OK，咁所以咧根據呢樣嘢咧，哎呀我又打錯嘢，應該咧就係 maximum 減 minimum 就係個 range 嚟噶嘛。咁我打得唔好啦，哎呀，而家做埋再嚟咯。OK， 咁所以咧就 R1 咧就係大過 R2嘅，得唔得？紅色嗰兩個極端數值分別係個距離係大過藍色嗰對嘅極端數值 ，X 嘅極端數值嘅差距係大過 Y 嘅極端數值嘅差距，所以咧 range X 嘅 range 咧就大過 Y 嘅 range， 或者我哋跟翻個題目嗰個 symbol 啦，就係 R1 大過 R2。好啦，最尾咯喎。咁由於咧我哋知道啦，佢本身個 range 已經係大啦，而且咧X 嗰邊嗰啲 X data 嘅咧係多啲組嘅。咁我點知佢係多啲組嘅咧？咁我哋一同你數一數咯喎。嗱 ，X 呢條 Broken line 咧就由幾多節線組成咧？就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咁其實咧即係話佢有6組嘅數據，得唔得？咁如果佢有6組嘅數據，個離差就應該咧就會係多過咧4組嘅數據，因為藍色線 Y 嗰度咧就係由4條 Broken line 組成嘅啫。咁如果數據個組越多咧，咁我哋深信嗰個嘅離差就會越大嘅，而佢個 range 又係闊啲嘅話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嘅結論咧就係咧standard deviation 1咧就會係大過 standard deviation 2嘅。OK， 咁根據啲即係啲雜討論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 conclude 到啦，就 sentence 1係 false 嘅 ，sentence 2 and 3咧就係 true 嘅。OK， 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可以 email 俾我啦。咁好多謝大家收聽，再見，拜拜。